第一個拆開嘅，啱啱拆開咗呢個風扇座台風扇，呢個係後邊插電啦，後邊撳掣嘅一個風扇啦。座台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夠晒大㗎啦，試下玩先。夠大風喎！嗱，我覺得一度都好大風喎，二度咧5度，有5度嘅 OK。插電先，插完電先再玩。插完電先再玩咧，又唔急。第二樣嘢就係呢個，我買咗三條乜嘢咧？頸圈啊！有冷氣嘅地方咧就可以用啦。即係如果啲女士咧怕凍咧，其實可以考慮用呢啲，真係條頸保住條頸咧 OK 嘅呢個，仲可以變成咁樣口罩，假口罩，可以整高啲咧，令到個咁樣咯，保暖嗰個位好啲啦，高啲。好啦，一個長條形咩嚟嘅？易碎品嚟喎，佢寫。寫易碎品喎，唔知咩嚟嘅。一條，有咩俾張紙我？喂，我都唔係易碎。哇！保暖啊，保溫壺呢個應該係都有1厘多噶啦，1500噶啦，起碼都勁嘅。呢個超中意，應該幾實用，正。好啦，我通常咧都會整完咧，我會將啲紙皮咧疊翻平佢。冇錯啦，我係中意習慣性嘅。好啦，嚟多個。因為咧天雨關係咧，真係收貨咧遲咗。又要疊翻起啲紙皮，係一個棉壺，不鏽鋼嘅棉壺。嗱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到呢份，希望快啲啦，因為太多貨啦。
係一啲咧插電線，係啦，成日壞，成日插唔到嘅，成日都有啲咧好快就 K.O. 咗，就買定先啦。嗱，最中意買嘅水樽啦，呢個又係幾特別嘅水樽。好啦，另一個呢個好重喎，咩事啊？呢個特別重啊，唔知咩事喎，發生咩事？我唔知自己買咩嚟㗎。哦，睇下先。哦，消毒嘅水，消毒有哎呀，消毒啦。原來有啲重就係因為咁樣，可以做一啲咧消毒嘅噴霧嘅。消毒液，好啦，我順便整埋個蓋咧，就好明顯下噶啦。我想要個噴霧嘅消毒嘅噴霧，就係咁，就係呢個啦，消毒噴霧。原來我差啲睇漏眼啊！真係，原來呢個仲有一個嘅。差啲遺忘咗佢啦。哦，耶！終於買齊晒色啦，好嘢！我個買齊晒啲顏色，好嚟呢個。希望快啲啦，加快速度啦，唔好講嘢咁慢。呢個又唔知。在一起戰士。咁透滯啊！好啦，呢個係咩咧？睇下先，呢個係咩咧？哎呦，就係一個洗盤啊！洗衣盤，真係陰公。好啦，到細嘢啦，又到細嘢。哎呦，係啦，我真係好中意嘅顏色啊！我真係入定啲貨喺屋企啦，好中意呢隻色。我文具控嗰個片講過㗎啦，唔講。唔再多講啦，嗰個就係啦。哇！呢個直頭失控啊，可以失控嚟形容啊！美少女戰士嘅筆，好似買咗2套啊！其實我中意火野麗嘅，我中意火野麗，係啦，所以呢個又係失控之作，真係失控！美少女戰士嘅筆啦，
嘿。買咗條裙啦，裙嚟嘅，喺屋企着嘅裙啦。呢個軟腍腍嘅，呢個係啊，我唔係淨係塗佢公仔嘅，我係攝住條腰嘅。即係着可以即時用啊！喺張凳度攝住我條腰，係啦，可以即時用。呢個咧就係買俾我仔嘅餐具，係啦，同埋一個盒仔咁樣啦。咁樣送俾阿仔，佢未知嘅。一個小型嘅收納袋仔。老公攞嗰個近啲俾我得唔得？Thank you. Thank you. 好，再嚟多個，唔知咩嚟嘅。OK， 呢個環保袋仔，小型袋仔，有貓貓狗狗。佢咧好似係有埋拉鏈嘅呢個，有埋拉鏈嘅，一陣間試玩先。好啦，到呢個快嚟快去啊！唔講太多。係啦。好，又係美少女戰士。你愉快跪下。係咪要唱歌咧？我唔唱歌啦，喉嚨痛啊，大佬。哎呀！如果80後尾嘅人咧，或者90後一定識嘅美少女戰士啊，女仔應該比較認識佢嘅，認識嘅。靚到啊！媽媽咪啊，真係哇！靚到啊！其實我係唔會要啲字嘅，不過如果我話要圖嘅話咧，我唔會。如果我要啲，我覺得真係好靚，我係買圖嘅啫，唔係買字嘅。我圖片靚嘅，我係買嘅啫。呢啲靚到啊！真係媽媽唔得啊！好啦，買咗乜嘢咧？幾支叉啦，幾支叉咧？
膠紙。係啦，講咩膠紙啊，普通嘢啊。剃毛嘅剃毛嘅工具啦。一陣間搞剃毛工具，睇呢個先，呢個。買咗啲撩耳仔嘅嘢啦。呢個唔開，你快跪下，開咗呢個發泡膠先。哦，我買咗呢個噴油壺，希望有用啊！唔知咩嚟？我知啦，呢個西梅汁啊，西梅汁，試下效果好唔好？好嘅話咧，介紹俾大家啊，睇下可唔可以飲先啊！買咗啲嚟飲啊！好，搞掂，跟住仲有最後啦，last啦。買咗啲髮夾啦，髮夾，好彩色嘅 A4 紙。好啦，最後㗎啦，最後3個，哇！越嚟越重嘅大佬，咩料啊？我唔知咩料。好，呢個試下好唔好用先，洗衫用喎，佢話試下啦。呢個係洗頭水，好啦，last one 啦，
幫我睇下係咪 last one？老公。好啦，你啊，冇逼我講嘢咯，哦。哦，最後 last one 啊，係咩咧？就係製冰器啦，冰格就係咁啦。今日拆嘅嘢係咁多啦，冇啦。好啦，有咩想講嘅留言啊？今集係咁多啦，有咩下集講啦，拜拜。